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玩火蠟印章。我哋有火蠟印章嘅有幾款嘅，一個係我哋嘅蠟啦，好少地方好少隻，所以我哋就準備添蠟啦。佢呢個添蠟咧係有少女嘅粉紙嘅，呢度。然後有我哋嘅運色盤1000粒嘅，最尾有我哋都係1000粒嘅清新藍綠，都1000粒嘅。而家我哋有空閒嘅時間就會添㗎啦。然後準備我哋嘅火蠟用品。一個電子爐同埋一個刀仔啦，可以分開嘅。跟住就係我哋嘅加熱開啦。今日咧，我哋要用呢個盒嚟裝呢個蠟嘅，所以我哋要將呢個盒入邊嘅蠟全部咁擺晒落去呢個袋度嘅，呢個有硅膠嘅袋。先將佢打開啦。一粒粒咁擺入去呢個袋仔度，先從小嘅開始，第一排啦，試咗啲其他位嘅水咯。為咗方便啲，我哋將啲蠟全部倒落張台度啦。就有啲蠟啦，將佢擺入去個袋度。仲有2粒喎，想唔想住？拉返好就得啦。先將佢擺埋一邊，然後我哋就嚟添新蠟啦。如果係電子爐嘅話，而家可以去加熱先，加熱差唔多就得㗎啦。拉緊絲啦，開始添蠟。先從我哋嘅少女粉紙開始。然後用我哋嘅鋒利鉸剪將個袋剪開佢，倒少少張台度先，倒咗少少先，然後將佢逐一分類。首先由白色開始，淺色嘅擺喺第一個格度，然後我哋呢度，大家睇一睇。
係啦，將啲白色嘅拎出嚟。好啦，呢度先跳過咗先啦。我哋已經收集完我哋嘅白色啦，我哋而家擺落去個兜度。開始收集呢個油色。貓仔 OK。開始。太耐嘅跳走去，快啲 go go go！得啦。仲有一袋㗎，大家唔好唔記得仲有一袋呢度。跟住一度粉紅色，粉紅色淺啲，所以就粉紅色先啦。呢個就啲污糟刮走佢。粉紅色收集完啦。然後到呢隻色。同埋收集紫色。呢有紅色，最淺色嘅開始。
一排先完，有啲紅色嘅。15隻15，而家就係一趴，一直照住呢度先咯。2款啦，而家點咧？點住？我哋就倒啲出嚟。倒啲兩個色出嚟先。對唔住。3、2、1，開始整嘅，要先跳過咗先，整理好啦，而家將佢逐一入上。首先係最淺嘅藍色，放入箱。第二種顏色，呢隻色。對一下。